碎啲薯仔咧，就因為薯仔皮咧其實個夾質好高嘅，咁所以咧同埋因為呢個係新薯咧，咁所以就其實薯仔皮都好薄嘅啫，咁就連埋佢硬碎佢咧，咁就會好飽肚，夾質又高，咁就可以去水啦。跟住咧就輪到蘋果啦，我都係揀翻 Envy 蘋果，因為又爽又甜。好啦，咁我哋切連埋皮啦，連埋皮咧就添埋嗰啲啦。重點嚟啦，幫我攪勻先。重點係咩咧？就係、大家都識嘅呢個 BB 仔嘅蛋黃醬。咁平時 BB 仔蛋黃醬好肥噶嘛，但係認住呢個咧黐住咗嘅80%，少咗80%嘅熱量。喺邊度買咧？Eon有得買。咁我哋落幾多咧？2湯羹咧就好多喎，見唔見到啊？1羹啦，冇晒啦，2羹咯，2湯羹應該都好夠㗎啦，你見唔見到？每個表面面積都黏住咗啲蛋黃醬，千祈唔好睇小黑胡椒嘅作用，即係正所謂咧提味啊！落少少落去，嗱唔好諗住會好辣，少少味嘅啫。喺呢度咧就啱好2份五穀2份肉。咁其實青瓜咧可以盡落，你豪多幾支落去都得嘅。